呢個櫃唔止咁簡單嘅，你見到就係真係一組嘅呢一個咁短嘅一個櫃咧，其實都有幾個面向。哇！神主櫃啦，咁首先你見到咧就會有一個趟接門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傳統嘅神主台大家都知道啦，就係紅色，跟住紅色嘅燈膽。但係而家你見到咧就係 modern 咗好多，但係咧個習慣習俗咧都不變嘅。做緊入去睡房之前咧，一個弧形門嘅一個趟門嘅樣嚟嘅。咁喺成個設計入邊咧，呢一個咧其實除咗佢係一個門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做到咧一個木間牆嘅效果啦，仲可以做到咧就係收埋啲冷氣喉嘅效果，但係同時間亦都方便維修嘅效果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成埲牆，而家我哋閂埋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分間翻咧就係客廳同埋睡房嘅空間。我哋想開但係開唔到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係一個雙面櫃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呢個係個櫃嘅背脊嚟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係櫃定另外一邊咧，其實就係儲物。不過咧櫃嘅側邊都仲可以做儲物。一度咧我哋已經可以咧睇到嗰個櫃啦，係啦，入邊就會有櫃啦。你見到咧就係會有一個咧衣櫃嘅空間啦，係啦，咁入邊都可以擺到一個人嘅，係啦，我唔知個鏡頭入邊睇唔睇到啦。